弦斷曲中，正合眼前光景。觸目天涯，對景難排。只怕我他年有夢回故國，傷心都難認舊館言啦。寄翻回首，諗不易呢。大家好，我係冰少。今期我哋嚟緬懷我哋嘅摯愛任劍輝任姐。任姐已經離開咗我哋36年啦，但仲有好多任姐嘅戲迷中意收藏有關任姐嘅舊報紙、舊相片、舊唱片。而今期我哋分享一張由任迷宿夜收藏嘅非常特別嘅舊戲票，上面有任姐嘅親筆簽名。喺1986年8月31日，一位戲迷前往影院觀賞地方戲，咁啱撞到任姐同埋仙姐都前往觀戲，喺中場休息嘅時候揾任姐簽名。嗰一筆一畫，清爽有力度，字如其人，亦如其戲。而台上演出嘅係梆子戲劇名家蒲艷玲女士主演嘅《鍾馗嫁妹》，同任姐一樣，都係以女兒身演繹文武生，有知音惺惺相惜之意。咁都從側面睇出，即使任姐退出咗舞台，仍然關注戲曲舞台藝術。回想當年任姐都一直喺台下觀看，並身體力行咁教導雛鳳鳴演戲。戲迷宿夜都揾到當年嘅報道，以證此戲票嘅真偽。亦有好多資深任迷指出，任姐每個年代嘅簽名亦有少少唔同，亦係我哋年輕一輩任迷借助舊物件、舊唱片，以表對任姐哀思嘅一個方式。永遠懷念任劍輝，佢嘅聲音永遠喺戲裏面，亦喺任迷嘅心裏面。任劍輝嘅唱腔流傳咗半個世紀以外，佢嘅口白更係大戲嘅靈魂所在。花氣雜禪窗，夢入花間處，未到花外人，此心先默許。山東趙豫州。斜碧沙翠，題盡相思句。不見相思人，檐下相思病。汶陽女使謝素秋。何方游仙敢闖入桃園，把花兒輕薄啊下？花不能無我，我不能無花，兩命相依，哪得為之輕薄呢？花不能無我不能無花，只是惜花人緣。咁問惜花人是何方先啊下？成玉皇大帝，因此九天護花使者。護花使者啊！小姐死咗啦！吓，你小姐死咗？你小姐幾時死噶？佢今日死嘅，因為佢知道你翻咗嚟，老爺唔俾你見佢，仲要逼佢上轎，咁佢咪吞咗你俾佢嗰粒珠，咁咪死咗啦。咁而家佢嘅屍骸咧，就停喺祠堂。老伯，你嚟做咩嚟？我嚟想見阿怡俊啫。我個女都俾你累死咗啦，你仲唔夠膽嚟我處理？老伯，生時你就唔俾佢嫁我啫，死後你都唔俾我見下佢，相信佢死咗都唔會眼閉嘅。相公，我哋小姐死得係唔眼閉嘅。老伯，如果你唔俾我見佢，我寧願跪在你跟前，我死都唔扯噶啦。
爺，你俾一相公去啦。如果小姐係生嘅，都話幫佢有輕薄之心啫。而家小姐都已經死咗咯，咁你咪俾佢去啦，老爺。老伯，你俾佢去啦，老爺。俾我見一見啊！你多謝老師。任姐嘅口白唔係簡單咁講講而已，而係用心講、用情講、用血講。字裏行間都有節奏同埋感情嘅重量，此所謂千斤白四兩唱。第一本《周嚴嵩》，玉着賣官司邪奸充斥朝上。第二本《周嚴嵩》，宋賊後園有一石球，壓得盡是真裝。第三本《周嚴嵩》，他沒國家軍饗。第四本《周嚴嵩》，切水爐害官吏，家中是打殺人場。第五本《周嚴嵩》，如倭寇來往，泥中背義，喪心定額狂。不要所着，佢話家政家政，家口不正啊！好膽主上。今日惡嚟騙於州縣，奸令充斥朝堂，正是殿殿包庇，官官相衛。佢州縣之壞，壞在督府；督府之壞，壞在都縣；都縣之壞，壞在嚴嵩；嚴嵩之壞，壞在乜嘢？壞在主上。若不用虎狼之藥，何能治國？望主上一洗過失，罪己除鬆，頒行善政，海稅10本，言盡於此。任劍輝嘅聲音清爽自然有寸度，一句口白從丹田起，尾音收掘有韻味，唔靠誇張，而靠情緒嘅鋪陳，特別係將武將嘅威風凜凜展現得淋漓盡致。任劍輝嘅口白從不浮誇，佢嘅分寸感極強，喺演繹搞笑氣氛嘅時候，非常之生動鬼馬。媽，你係咪想知下你令尊大人在咩時候翻嚟？吓？你點知噶？係啊，小姐，先生真係未卜先知噶，我一去到佢已經知道咯。係，原來真係咁靚嘅。過獎啫，呢啲唔算得咩功夫。小姐，你貴姓芳名？幾多歲啊？我姓沈，叫做素眉，庚寅年出世嘅。庚寅年，20歲。馬騮嚟。喂，咩你亂講嘢噶？唔係，我即係話佢屬猴，猴啊即係馬騮咁解。係啦，小姐你嫁咗人未啊？叫你占行人卦啫噃，你問咁多嘢做咩？唔係噃，求卦要話明係花女抑或信女至得噶噃。我哋小姐未嫁嘅。未嫁噶。庚寅生人嘅沈氏花女，問行人卦。等我簽一簽先啊。你做咩啫？真係唔好意思，一時錯手啫，唔好見怪小姐。你捉鬼捉咁耐都唔到嘅，不如你都係翻出去噶啦。唔得噶，小姐，因為啲鬼咧唔捉佢仲有得講，一捉開佢咧唔捉埋佢咧仲猛噶。我幫你有不測嘅論盡啦，我為人為到底，一定要保護你嘅。唔係咧，有你喺度，
都係唔方便噶啦，你出去吧啦，扯啦。咁好啦，我喺外邊，若果你有咩事幹啦，你就大聲嗌我啦吓。早啲唞啦，小姐。無論飲姐飾演乜嘢角色，都喺語中見真情。佢嘅口白聲韻喺演繹悲劇人物嘅時候，總係令人心頭一酸。主上，歷代興亡，沿皆天數。方君非亡國之君，奈何敵強我主，是世所不容易。伏望主上善保龍軀，忍辱負重，催吐後繼。寡人失德，才有上天不佑。我家有傾覆之痛，舉族受株連之慘。此日北上清晨，已成夢中之別，寄翻回首，能不易？觸目天涯，對景難排。我自愧偷生無意對先王，一時無意謝民愛。我能不重心玉柱？是明日天涯，聽此寥寥餘音，徒增長斷意。但此去，未卜何日重歸？唯傾此亡國之音，能為寡人之志。只怕我他年有夢回故國，傷心都難認，交付本言啊！聲音唔係表演嘅工具，而係傳情達意嘅媒介。今日再聽飲姐講嘅口白，我哋聽到嘅係屬於飲姐獨一無二嘅聲韻，以及飲姐喺藝術上嘅人格魅力。我哋永遠懷念飲姐。